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立 Fin 啊，又翻到嚟玩呢個 G Jam 永恆啊。咁啊，琴日條片大家都知，我用咗2日時間玩魔法陣轉身，成功變為基拉大王啦。咁所以呢，未有時間同大家講今次活動嘅重點嘅。咁今次快速呢，就同大家分享今次活動要點樣玩啦，有啲咩要留意啦，嗰啲活動加成係點樣啦，今次新出嘅機體嘅強度 O 唔 OK 啦，有冇辦法可以幫到你永恆之路噶啦？咁啊，然後最尾咧就係示範打藍迷嗰個隱藏關啦，咁啊都係大石砸死蟹嘅啫。咁啊，今日用翻個舊帳，係啊，因為始終舊帳啲嘢都升得幾好嘅，咁啊用翻嚟同大家拍片啦。咁我哋入 game 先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入 game 啦。咁啊，首先呢，就係要同大家講今次嘅機體啦。咁去翻開發嗰度先。咁第一部機咧就係龍騎兵型突擊高達嘅。咁啊，講真，如果你真係要開發一啲普通機去俾SEED 系列嘅呢，其實而家呢一度嗰啲平民機應該就真係同自由高達做對比嘅。咁但係睇下你嗰對嘢究竟有啲咩啦，即係譬如你呢個特質，跟住然後你攻擊手夠嘅話，其實都未必需要呢一步嘅。咁但係呢，佢有啲咩好處呢？就係佢有攻防啦，佢會加自己10% 啦，然後呢會有一個物理攻擊會有減傷20% 啦，咁啊係好過 SR 嗰個自由高達嘅，嗰個得10% 啫。咁但係呢，佢嗰個武裝方面個力度呢就冇佢咁大，咁啊最主要輸出呢就係一個龍騎兵型系統啦。咁啊距離越遠呢就會 power 越高，咁啊最高可以7%，然後呢就係有4200嘅呢個。咁而另一招呢，雷射步槍呢都會有加7% 嘅，但係就係血量啦。咁我會覺得如果講續航力嘅話，可能呢部會好 at 咯，因為個防多啲啊嘛，同埋佢本身嗰個 SSR 嗰個白值呢應該會比 SR 高㗎。咁啊，大家可以考慮下，我覺得呢部機 OK 嘅。咁另外亞斯蘭部機啦，亞斯蘭部機呢就會回 EN 啦，同埋加機動力啦。咁啊，講真，我覺得嗰個技能呢就好似唔係好勁嘅。咁而佢最主要咧都係 nerf 嘅啫，就係令到人哋咧雷射武裝攻擊時受到損傷提升15%。因為譬如我哋之前打到嘅完美突擊咧，其實佢 nerf 都係更加多，即係有一啲咧幫手 nerf 嘅平民機咧，你攞翻完美突擊咧會更加好咯。同埋完美突擊咧佢防仲要好啲添 ，FPS 裝甲啊，所以咧佢嗰個防咧都會高啲啊，比起亞斯蘭部新機。咁呢個蜘蛛就冇啦，佢係唯一一個特色就係佢個陽電子盾咯，反射咯，就3500以下無效咯。但係劉永恆唔知道有啲咩係會打你咁勢力呢？冇可能嘅。咁所以呢，即係佢前一格呢個禁斷防嘅神機呢係最好嘅。咁之後就係睇埋新嗰部機節啦。咁新部機節呢，其實講真就真係兩句講晒，真係算啦，因為白值唔夠高，跟住同埋。然後個技能上啊，都係輸蝕啲添啊，咁所以我就會覺得真係可以慳翻啦。咁之後就係呢，我哋如果搞掂咗依4部機之後，其實呢基本上所有嘢都100%啦，咁就會有呢個超級海霸龍高達啦，即係基拉阿哥所駕駛嘅外轉機體。咁呢部機其實係講真一定係用噶啦，唔使諗啊。Nerf 技有減人工啦，中間個招步槍遠距離呢就會減人機動力嘅，咁我覺得會反而係。用減攻嗰個會保命多啲咯，即係我諗基本上你如果你夠高呢嘅話，你都會打中噶啦，你唔會話個機動力減少好衰好多。咁但係佢自身技能係幾勁啊，即係會係將所有人哋用嘅射擊武裝攻擊時呢，自己會受到嘅損傷呢會減輕20%。咁啊，通常啲敵人呢都係屈射擊噶嘛，咁啊佢又幫你擋啦。咁啊，加上打永恆之路啦，佢又 SEED 系列嘅敵人呢，又會令到自己可以攻擊力加高啦，防禦力又加高啦。咁所以呢部機呢係一定要用噶啦，即係唔使諗噶啦，呢個係要入隊噶啦，已經係 OK。咁啊之後呢，就睇埋今次另外2部嘅主要機啦，就係喺 S-Trade 嗰度啲活動機呢，我覺得即係限時呢，有得升就好升。真係，所以我自己而家新 AC 好衝緊。好啦，咁啊嚟到 S-Trade 呢邊啦，咁啊最主要睇就係2部 SSR 啦，因為 SR 嗰啲都冇乜意思啊，望真係，因為冇乜用啊，金迷嗰部。咁啊首先點解話呢2部嘢好呢？因為我覺得佢嗰個突滿嗰個方法呢係會易過你真係要拆其他
喺 C 系列裏邊嘅 SSR 嘅會快手啲啦。同埋呢，首先第一部金色機天呢，我係中意呢一部多啲嘅。第一佢型啲啦，呢一個廢話。咁啊，佢係有咩地圖炮啦，咁啊呢一個都可以。如果佢本身升得高呢，可以幫手清下怪啦，我覺得。咁另外呢，就係佢嗰個攻盾系統啊，呢一招技能啊，佢嗰個武裝 power 呢係會升到去10% 㗎，即係啱啱我哋見嗰啲射擊機啊，攻擊型嘅射擊機都係7% 嘅 power 度，咁但係佢係10%，咁所以呢個呢都係幾有用㗎，升爆嗰應該都係有啲力水啊，呢一個，所以我幾中意嘅。咁另外雷射軍刀就會有爆擊10% 啦，咁我覺得俾我啊，我係會真係升爆呢一部嘅，因為我覺得會有一定嘅輸出啦。即係對比隻SR 自由之外呢，我就會揀佢啦，因為我覺得佢呢個呢真係大力同埋唔錯嘅。相比啱嗰部龍騎兵營特技高達呢，我會更加中意呢一部嘅。咁另外佢技能呢，就係呢一個自身攻力加10% 啦，同埋命中率提高嘅，咁啊易啲打中啦咁樣。咁我係會呢一部我比較推薦啲咯。咁啊異形 L 啦，異形 L 就輔助型啦。咁佢第一招嘅呢，就係令到人呢受到物理武裝攻擊嘅時候，損傷會提升15%。咁另外呢，斗炮嗰個呢，咁大家可以見到呢，其實佢呢一招都係幫金色機天噶啦。咁啊，當佢出咗技之後，撚金色機天呢，咁個力水呢會再大啲嘅。咁當然你話啦，我有 UR 自由啊嗰啲成幫到好多手噶啦。咁啊，呢啲就另話啦。而家係講緊一啲比較平民啲嘅機比較有用。我覺得如果我嘅話，今次我會揀一定係隱藏機體海霸龍啦，嗰個會升啦。咁跟住然後金色機天啦，同埋異形 L 嘅。咁啊，其他嗰啲我覺得麻麻地嘅新出嗰啲。咁但係講緊如果講 SSR 彈詞呢，紅迷我係幾中意嘅。紅迷一部唔錯嘅機體。好，咁講完機體就講咗個事件關卡啦。事件關卡就係幫大家刷 boss 券。咁刷 boss 券有啲乜嘢係大家一定要留意嘅呢？咁就係呢個掠過嘅時候啊，大家見到掠過時將以冇掠過通關時的編制最大值來計算事件獎勵。咁即係個意思係咩呢？就係大家要留意，你打關呢，打呢啲 boss，你打呢啲事件關卡去刷嗰啲 boss 券嘅時候呢，你確保你嗰隊呢係跌到呢一個總計數值係最高啊！明唔明啊？即係呢一啲啊，14啊，呢啲嗰啲啊，你揀最高嗰啲。咁最高嗰啲應該點啊？可唔可以擺兩部正義呢？係唔得嘅。同一部機體係擺落去係可以放，但係呢嗰個寶箱獎勵係唔會有嘅。咁其實呢，如果我哋去翻呢一個畫面呢，我哋去翻事件獎勵呢，其實你又可以睇翻呢究竟邊啲機體呢個加成會好高。譬如今次嗰啲機啦，我哋嗰啲正義啊，每突破1兆加3% 啊，然後佢本身底分係15% 啊，呢啲有得睇嘅呢一啲。咁啊，大家如果你打咗呢個異形 L 同埋金色機天呢，你每突破一次，你記得呢所有關你要拆券嗰啲呢，就打翻一次，然後先好掠過。如果唔係呢，你會好蝕㗎。咁啊，大家可以參考翻呢個表啦，我就唔多講啦，因為大家都聰明啊嘛。好啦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已經講完嗰個計分機制啦，然後我就會講 boss 呢一度。咁 boss 呢一度呢，就會有樣嘢想分享俾大家聽啦，就係大家都知其實佢有個隱藏關卡就係異形 L 啊嘛。咁我就10次先睇下可唔可以刷到出嚟。嗱，咁咧異形 L 咧就會出嚟啦，就話要打噶啦。咁但係呢個稀有 boss 其實咧唔係淨係喺 expert 嗰度出現，其實 hard 都會有嘅。哇，唔肯出嚟。尷尬唔肯出嚟啊！但係呢，我係試過打黑嗰度，而點解會叫大家打埋黑嗰個呢？因為黑嗰度都會100石啦。咁但係呢 normal 嗰度呢，我就唔知佢有冇啦。大家可以試下。我未有時間試啊！我唔知 normal 會唔會都有異形 L 啊？異形 L 出咗嚟之後，其實大家會有多啲嗰啲獎勵幣啊。咁啊，最主要都係賺多啲幣嘅啫。咁啊，而賺多啲幣可以點啊？就係抽嘢啦。咁所以呢度呢，有樣嘢係好緊要嘅，就係呢一定要睇個所有品項。其實成個活動呢，你係會重置錄啦。佢同你講啊，有邊啲重點嘢啊？譬如啲技術書啦，就俾你再開發金色機天異形 L 啦。然後下邊有啲高級機體補給券啦。咁你未攞晒，然後去咗下 round 呢，你上面啲嘢係會冇咗。咁所以 make sure 啊，每一個階段你自己想要嘅嘢，你啊舐到盡啦。咁你覺得中唔中就自己話事啦，嚇。咁呢度可以睇翻啦，第2 round 啦，跟住然後重混合啦，
嗰啲金獎題卷，其實後邊呢啲零件好有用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你都知自己係會拆爆嘅話，其實都唔使咁急住，一攞到嗰樣就即刻重置。如果唔係呢，就真係會蝕咗啲啊！哇，後邊呢啲幾正，正啊 ！SSR， 跟住臨尾呢係會一個追加裝甲 For S-Trade 啲機啊，加呢個7% HP 嘅。咁啊，呢一個位我記得其實幾好啊！呢個活動呢，我再拆嘅話，其實佢會令我嗰啲機體會更加快可以升到幾啦，可以更加快升到呢啦。咁所以其實呢個活動呢，除咗令你哋有2部 SID 嘅機係可以去幫你打呢個永恆之路之外呢，仲會令到你整體機體嘅素材可以升得快啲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而家同大家玩一鋪嗰個 20L 啦。咁啊，20L 呢一個。講真，真係大石砸死蟹啦！嗱，去到呢一度呢，大家見到嗰個寶箱呢，其實已經係冇用噶啦。咁所以呢度呢，大家用翻自己高攻嗰啲機呢，就最實際嘅。唔知，咁我攞翻啲自己中意用嘅機啦。OK， 喂，而家玩翻呢個獎都有少少唔捨得，始終自己一手一腳建立啊！好啦，咁開波啦，咁啊其實我都冇乜特別攻略打法啊，因為基本上我覺得之前呢都係由佢自己劈都搞掂啦。咁啊開下技先啦，咁啊 Match 幫手清下啲兵仔先，我中意。最主要我自己個戰法呢，就係削減佢身邊嘅人啦，避一避嗰啲，我覺得唔得，加浪加路先啊要，睇下可唔可以秒咗佢。OK， 支援跳咗。我啦他，其實呢度都幾爽。咁啊，跟住打下佢傷先啦。我搞咩力技 ？iPad 都力技。其實 Match 應該要劈佢，唉，蠢咗。咁啊，大家記得唔好學我啦。聰明去埋啊！確保錄緊，咁啊最主要都係咁噶啦，我覺得。咁我而家攞埋紅高佢啦，紅高減咗佢30%防啦，再。咁我減埋佢攻啦，就等佢打唔黃洞。
咁啊，基本上我個打法就係盡 nerf 啦，真係盡 nerf 嘅啫。咁啊，打一步。咁啊，士郎喺依家 OK 啊，佢喺地面咧、陸地咧可以出到去，講真都唔錯。蠢咗添樣。OK。基本上我揀圍佢啦，啲兵仔又陣間佢哋個聽我哋反擊，最主要削佢嘅。咁基本上你見到啦，其實真係咁樣就可以圍死佢噶啦。主要就係所有 nerf 嘅抌晒落佢度，跟住然後攞啲大力嘅車佢咯。戰法就是這麼簡單。咁啊，我哋自己一聽呢，而家我少操作上嘅錯誤都好啦，都已經減咗佢11行血㗎啦。咁啊，如無意外呢，都係輕鬆可以過關。啊！呢度俾佢哋自動自己搞啊！真係勁呢個獎，自己炸自己，哇！走死！其實基本上呢關過到關就得㗎，所以死唔死我覺得都冇乜所謂啊。即係你中意你咪自己控咯，你唔中意咪好似我咁樣自己喺度等佢喐咧就得㗎啦。斯洛大壓力啦！啊，呢個特一2-8啊！阿斯蘭收尾咁啊，冇啊，即係得2步嘅啫。你有嗰啲 nerf 嗰啲嘢，總之砌曬所有夠 nerf 嘅嘢啦。如果你有紅高，記得把紅高搞30%，跟住然後全部 nerf 曬佢，然後大力車佢，就係咁樣攻略啦。咁啊，要分享嘅嘢就係咁多咯。今日啊，同埋我個將都真係原來都真係好勁咯，係冇特字啫。咁今日呢條片啊差唔多啦，咁啊哇錄咗30幾分鐘，嗱臨剪咗佢出俾大家睇下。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，希望大家活動打得順利啦。幾個重點啦，記得略過關之前呢係擺翻啲最高加成嘅，然後抽嘢重置之前呢，記得睇清個先好重置。要練嘅嘢，我覺得金色機天同埋20L 呢，突爆佢都冇乜所謂，升唔升爆佢用唔用就自己諗清楚，自己有啲咩就砌啲咩，係啦。咁啊，呢2部機都係可用嘅機嚟嘅。咁啊，希望呢條片你哋中意。咁我做完呢片呢，我嗱臨翻去寫翻我 G-Quest 嗰個嘅稿啦，係啦，我要趕住啊，好多嘢做，好多片想俾大家睇，盡力。下條片再見，希望大家睇開心，拜拜。